嘅點心咧好多元化啦。而家我打開呢個盤睇下幾正喎，噔噔噔，呢個咧就係下拉嘅清真嘅點心嚟嘅。我哋咧好多馬來西亞、印尼、中東嘅朋友下拉咧係可以食得到啦喺香港。我哋咧仲有1到3個醬料，我哋首先咧就介紹下先，等我哋呢度 CEO 介紹下呢嘅係乜嘢嚟嘅。好啦，今日輪到我嚟介紹啦，呢度咁多嘅點心，第一個呢個梗係少唔得嘅紫菜卷，我哋有好食嘅紫菜卷啦。然之後呢個我哋有長豆燒賣，入邊有菜嘅喎，嗰啲啷邊咧長豆啊，我哋呢度叫長豆燒賣啊，呢個叫鹹蛋燒賣。鹹蛋黃喎，係咪啊？好多人都好中意食嘅香港。呢個就叫做蟹肉燒賣。呢個有蟹肉喺入邊嘅燒賣嚟嘅，有個紅蘿蔔、蟹肉喺入邊啦。呢個叫做海鮮燒賣。呢個海鮮師傅嚟嘅。蝦啦，有魚啦，有雞肉嘅。跟住我哋唔可以少咗個鮮竹卷啦，食點心一定有鮮竹卷㗎嘛。我哋廣東香港最出名嘅點心鮮竹卷啊，係下拉嘅清真嘅鮮竹卷。然之後咧，梗係唔少得我哋沙拉巴最出名嘅叫做黑胡椒燒賣啊！呢個黑胡椒啊，我哋沙拉屈嘅黑胡椒好勁啊！呢個燒賣。跟住呢個叫做菠菜燒賣，菠菜燒賣啊！呢入邊有菠菜嘅。冇錯，呢個叫做冬菇燒賣啊！我哋冬菇中國最出名嘅冬菇。係啦，跟住我哋仲有一個叫做冬陰賣。冬陰嘅燒賣，冬陰即係泰國嗰隻冬陰。泰國嘅冬陰味燒賣啊，好得意。之後咧個紫色嘅咧就叫做索當燒賣啊。蘇東啊，蘇東即係魷魚喎，係咪啊？魷魚味嘅燒賣喎，呢個紫色可以試下喎，魷魚。最尾啦，我哋再嚟多一個西式啲嘅叫做切燒賣啊。咩燒賣話？芝士燒賣。芝士燒賣呢個西式嘅喎。可以拉絲。食下個芝士燒賣啦，係啦，呢個咁我哋試下，我覺得第一樣試下嗰個應該有冇話分咩試先啊？個味邊度淡啲，邊度濃啲㗎？我哋通常咧係先食個淡嘅先，然之後先食個辣嘅。好啊，邊個最淡咧？如果我哋咁樣開始咧，通常我哋叫食個鮮味啲嘅啦，我哋食個海鮮燒賣先。哦，即係呢個白色嘅，即係食呢個白色嘅。我試啦，我可唔可以乜嘢都唔點，淨係食個豆味喎？試下。睇下中間睇個蟹肉啊，見到個蝦肉你好新鮮啊！面㗎啦，因為咧我哋呢個品牌咧係基本上咧係新鮮做嘅，唔會擺好耐㗎。我哋呢一個咁咧，佢啲蟹肉味都好多，同埋咧入邊咧係冇防腐劑嘅，跟住咧係咪有冇添加任何嘅防腐劑？冇任何，我哋就要靠個雪櫃嚟保鮮啦，所以就要冷藏嘅，冷藏得好個味道就好啦，就咁樣樣。咁啊好健康，咁好啦，跟住你又覺得我食邊隻好咧？食個鮮竹卷先啦。鮮竹卷啊？係啊。鮮竹卷又使唔使點下嘢啊？試下。可以試下點個甜醬啦。哦。呢度係啦，即係邊隻係個甜醬？即係呢隻。甜醬呢個係冇錯，係海鮮甜醬，入邊有豆瓣同埋加埋個海鮮醬嘅。試下。哇！唔係好食。呢個真係預製菜嚟嘅喎。係啊，冇錯。真係唔似預製啊，好好食啊！呢個同埋下拉，清真可以食啊。係啊，我哋做咗20年啦，下拉係冇豬肉冇豬油嘅，冇豬油嘅，我哋做專係雞肉、魚肉同埋蝦肉加埋蟹肉。減肥覺得都健康，減肥會唔會對減肥嘅人士有幫助咧？有幫助啊，因為入邊冇添加任何嘅嗰啲我哋叫做脂肪啊。入邊係全天然咧，同埋我哋淨係用咧冇皮嘅嗰個雞髀肉做嘅，就冇用雞胸肉、雞髀肉咧，令到你食得更加，你食上嚟嘅時候咧會覺得更加有彈性啦，同埋更加 juicy 啊，比較有水分啲，就唔會蟹咁樣。因為我哋香港好多都中意食雞髀肉嘅，即係唔係淨係清真嘅先可以食，我哋香港都好中意食嘅。係啊。咁好啦，試下呢一個辣醬，呢個唔辣醬啊，即係呢隻。係啊，呢個辣醬入邊係嘅蒜頭辣椒醬。入邊有少少蒜頭，跟住加本地嘅辣椒，甜甜地、辣辣地咁樣樣嘅。本身食呢個咧，清仔好好食，加呢個咧就會惹味啲嘅。係啊，因為人哋都話噶嘛，食肉少咗個蒜頭。不過我都覺得呢個都幾特別，你頭先介紹呢個辣嘅冬陰。呢個冬陰燒賣啊，試下呢個先。我試下正食呢個冬陰燒賣啊。呢個入邊係咩？入邊有蝦，你見到冇？係有蝦肉，有雞肉喎。係啊，個蝦仔喺入邊。啲蝦仔雞啊，雞肉咁樣啊。有雞肉。如果我想再加埋呢一個辣椒，會更加特別啦。會，如果加個辣椒咧，係咪就會特別食得我哋呢個啊，話卜卜脆喎。係啊，入邊有蒜頭。有啲咩嘢啊？
入邊有蒜頭咯，有蒜頭又爆到個蒜頭香香，跟住又揸個辣椒，跟住再加辣椒粉落去，係啊，係有聲，喳喳聲嘅呢個，但係唔係好辣咯，可以啊，香香嘅，好香㗎，喳喳聲，好好食啊！真係要試下啊！我唔同你講啦，慢慢試下呢度嘅味道啦。